如果真係唔好食嘅話咧，我唱衰你。我會上網啦，係嘛？何止上網啊！我全部 fans 試過佢，冇幫襯你。我可以將呢件事傳咗出去，你都唔使有會唔會蠟燭噶啦。朋友突擊檢查，今日咧就約咗幾個朋友嚟鋪頭咧做突擊檢查嘅，等佢哋嚟試一試我哋鋪頭啲伙計究竟達唔達標。之前咧我係冇同啲伙計講過噶，時間咧都差唔多啦。喂，咁多位老細，喂，hello，你哋啦，係啊，幫手幫我測評一下我個新同事，睇下佢啲技術啊、服務啊。所以我特登帶埋支 cam 嚟去影低佢。冇錯啦，好食就好食，我一定會好挑剔咁試清楚嗰啲服務先。我哋三個咧，你以前已經商量過㗎啦。如果你今日咧整啲嘢唔好食咧，我哋一齊丟你！放馬過嚟。喂，喂，靚仔，落單，落啲嘢。Hello，你好，hello，係點嘅？我要個羊肉餐，冬瓜茶。我要凍咖啡。啊，我要嗰個龍利魚啊，香煎熱咖啡，擺個炒麵出嚟啊！我哋三個。有我哋嘅煎餃啊，煎餃啊。手工秘製自己包嘅。我嗌個 share 試下咯。灣菜一定要試下啦。咁啊兩溝啦。仲有咩撚手小菜啊？有冇蝦餃啦？個巴格就冇多人。我怕乜食唔晒啊！喂，得份啦，得落票先啦，落票先。OK，唔該唔該。喂，望一望先。夠脆綠先啦，顏色好脆綠啊！你試下先啦。啱炒完，最好食㗎啦。最好食嘅狀態依家。最熱啊嘛，係。呢個係咩湯嚟嘅？呢個係例湯嚟嘅，呢啲番茄湯。為啲例湯嚟講，我覺得佢真係唔錯啊，例湯嚟講。我呢個唔係好食喎。唔係我哋個飯嘅呢個係有要求。係。好多地方呢個係唔好食嘅。我話先 OK 喎，個汁。個汁幾開胃啊！羊肉嚟啊呢個。養佢噶，完全唔高。又好似牛，我開頭以為炒牛。係啊，但係一定要夾埋啲洋葱一齊食就正啲咯。我覺得咧，雖然係口感係似，但係咧係風味完全唔同嘅。咁啊兩個對比之下，呢個真係又高一層喎呢個。點餃子？餃子。食落去嗰下邊嗰脆口，然後係覺得好脆，咁然後一咬落去有 juicy 嗰個感覺，食落去好新穎嗰個感覺。龍利魚。喂，好啊，哇，好靚喎龍利魚。哇，呢個邊肯定好脆嘅。啊，啱喎，識食喎。哇，有聲啊佢，去到。呢個龍利柳，我覺得最驚豔喎，今日暫時嚟講係。老闆招芽菜喎。係啊。試下先啦。邊個咬緊牙嘅口感先？我覺得爽口。喂，咁多位啊。喂，老闆你好。介唔介意加雙筷？等我試一試咪。誒，快啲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一齊啊，一齊食開心啲啊。等我試一試佢個芽菜先係咪？喂，呢個你招呼我嚟喎，呢個招待我嚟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其實炒芽菜咧係最考啲師傅嘅功夫嘅。哦，係啊，係。最簡單係最難。試下條雞。我食個雞先。呢個雞頭好香喎。好香啊！呢個炒麵佢唔係豉人味，佢係甜甜地咯。係啦，係咩味咧？好好食喎呢個。甜甜地嘅。佢醬汁。我哋自己煮嘅照燒汁啊。哦，唔講先啦，又話。喂，咁多位老細，今日點啊？第一樣嘢想知道個服務點。咁我覺得咧應該可以有改善空間。佢嗌咩冬瓜茶啊嘛。係。咁唔知擺喺我度。係點餐同出餐嗰兩個人，所以係啦嘛，係啦，應該可能點餐嗰冇人嚟，即係冇交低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可能落單時會抹翻會好。好，都算係咁啦。不過我又唔會俾好高分你，因為咧，如果俾高分你，你就冇得改進。我始終都想呢樣有改善嘅，所以咧。好道理喎。係啊，所以話10分咧個服務咧，我都係俾8.5分嘅啫。同意。另外咧，食物嗰度咧，啲嘢食今日點？首推就係嗰個，即係學阿班人話齋，哇3條褲都。跟住嗰個就係9層塔嗰個煎餃，好創新啦！食落去，下次嚟我第一時間就會嗌啲肉鬆龍利魚啊，煎得好香咯。雖然係耐，咁但係真係好食嘅。耐啊！嗰個係 very good，都係3條褲。我反而就對個飯覺得幾好，必須要讚一讚。因為我哋係用珍珠米，係我哋用珍珠米。我睇就已經唔係。我覺得啊，餃子咧，肉汁係鎖入邊嘅，真係啊，搣曬出嚟。係啊，搣咗咬即係搣曬出嚟咁啊，正啊！個個都一樣嘅好食喎。係啦，冇錯。咬落去咧，其實咧個咬感係似牛喎。係啊，好特別咧，即係好似牛嘅，但係食完有羊嘅味道。係啊，混合咗 mix 啊最好噶啦。兩錘嗰啲 mix 咗 OK 係嘛？ OK 啊。